而家咧，你睇到呢個畫面，全部黑色噶嘛？見唔見到？全部喎，我唔係講緊一兩個唔係喎，係全部轉晒黑色。見唔見到？係咪好正呢？咁我今日咧就會教你點解要用呢一種方式，好過用三星店去轉呢啲顏色嘅。我咧就會做兩個嘅方式啦，一個就三星店，一個咧就用呢一種方式。咁咧我就話俾你聽咧個分別喺邊度嘅。仲未撳 subscribe，快啲撳 subscribe 啦。咁我就開始啦。咁第一樣嘢咧，如果你哋未試過轉顏色嘅話咧，你哋試下轉顏色啦，因為咧係好簡單、好方便，用2分鐘時間咧可以做得到嘅。咁第一樣嘢咧，我哋就出翻去，出咗去呢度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就要撳實佢。喺下邊咧，你就會見到咧有4個嘅選擇嘅。我哋而家咧就去主題，去到主題之後嘅話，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就去咗三星店啦。咁去到三星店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唔想俾錢噶嘛，我哋想係免費噶嘛。咁我哋就要去流行，去完流行之後嘅話咧，你就撳呢個全部，記住撳個免費 ，OK？ 因為你中意免費，唔想俾錢嘅 ，OK？ 咁咧而家咧呢一個咧就係成扎咧都係免費嘅。假設我真係想要一個好似咁樣樣嘅話，你就撳一撳佢，跟住之後咧你就唔下載。咁你撳咗下載咗之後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應用。咁你就全部嘅畫面咧就轉咗呢一個嘅 logo 啦。咁呢個 logo 咧有好處有唔好處。好處係乜嘢咧？你連呢度上邊都會變晒嘅。明唔明白？你連呢度打電話都好嘅話咧，都係會變晒嘅顏色。但係有個唔好處就係話咧，如果你有啲乜嘢嘅 third party 唔係三星嘅，唔係 Google 嘅 app 嘅話咧，你見到咧佢哋係冇轉到顏色嘅喎，係佢覺得轉到顏色嘅就轉嗱，相機就轉咗啦，設定轉咗啦，電話轉咗啦，但係呢啲咁嘅 wallet 呢啲咁嘅嘢咧，全部冇轉到喎。啱唔啱？咁呢個咧有個唔好處就係咁樣樣啦。咁我而家咧就用第二種方式去做啦。咁第二種方式咧，你要喺我個網站下載呢一個 app， 就咧你就叫做咧 Icon Pack Studio， 有個叫做 Icon Pack Studio。咁做 Icon Pack Studio 之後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好多選擇嘅，一定要喺我網站 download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有啲要俾錢，有啲唔係免費㗎，記住。咁咧，譬如話，假設啦，我要呢一個啦，好唔好？撳入去啦，即係就咁下載。咁咧就之後咧，你就要撳翻嗰個掣喎。咁我撳呢個掣。咁我要呢個啱啱？咁你就撳個 tick 啦。OK，撳個 tick 字，即係就之後確定。咁咧就之後你要更新喎 ，OK？ 可能你冇更新，你可能要下載，咁你要下載佢嘅。咁你就撳更新啦。咁咧佢會出呢個畫面出嚟嘅。其實咧你係可以繼續去安裝。咁佢要你首節目，咁我又撳首節目啦。咁咧你會見到呢樣嘢啦。安裝完之後佢叫你開，你唔使開嘅。我哋就出翻去。我哋而家咧就要利用三星俾我哋嘅 app， 就叫做 Good Lock。咁我哋就入去 Good Lock， 你見到 Good Lock 就係咁樣樣嘅。如果你冇嘅話咧，你就去下載佢。去完佢 Good Lock 之後嘅話咧，你一定要去個 Theme Park 呢個掣入去。咁我哋就撳個 New 字啦。跟住我去做咧，其實係好簡單嘅。即就之後我哋撳呢個中間呢個掣。跟住就之後咧，我哋就撳呢個佢啦 ，OK， 紅色嘅，因為我哋啱啱嗰個 icon 係紅色嘅。記住 Export Icon Pack， 你要撳呢個掣。跟住就之後咧，佢就會撈。咁咧就之後咧，我哋就撳上邊咧有個下載，俾翻個名佢啦。咁我就話，因為呢個係 red， 咁我就話 red。咁我就確定。確定完之後，記住喎，做多一步，可能有2步嘅，咁咪等緊佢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就要撳翻呢個佢嘅喎，剔咗佢，跟住就撳 apply。
咁咧佢可能咧要剷走翻啱啱個三星店嗰啲嘢，咁啊你就確定將佢剷咗佢先，去翻原原本本嗰個嘅 One UI 啦。咁我哋就入翻去翻呢一個畫面，你就撳 apply， 出到去之後全部轉晒，見唔見到？連你啱啱嗰啲轉唔到咧，佢都幫你轉埋喎，見唔見到？就係咁樣啦。呢一個方式咧，就係最好一個方式咧。點樣可以轉你個 icon？而全部啲嘢咧，都係根據你 icon 去做嘅話咧，就轉晒㗎啦。見唔見到？冇嘢留低，全部就係同一個顏色啦。呢一個咧係最好一個方式嘅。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。撳 subscribe，撳鐘仔，下一集就見到你。拜拜。